入邊咧就拍俾我加拿大個客睇嘅。咁嗱天氣就越嚟越乾燥啦，咁點樣可以令到我哋嘅皮膚唔使咁乾燥，咁而又即係保濕到咧？用啲簡單嘅方法咧，咁我今日咧就分享一個我學翻嚟嘅層層疊三文治護膚法。層層疊再加三文治，咁咩叫層層疊咧？其實就係每一次我哋換我哋嘅洗面啦、調膚水啦，正常我哋跟住會用 peptide 㗎啦 ，peptide 係咪 ？peptide 完之後咧就會亮子 cream 啦、蘋果肌面霜啦，加埋仲有我哋嘅 B5。中間都噴花水，咁呢個方法咧就係可以好懶咁樣，又唔使敷 mask，但係你塊面咧就唔乾嘅。咁咧大家一齊試下好。咁今日咧我洗面先，咁洗面咧我都係用 Crocria 呢隻韓國品牌。咁好多人都好中意佢嘅噴霧啦，咁我就比較中意佢嘅洗面多啲。咁如果你話我用佢嚟噴霧做層層疊好唔好咧，都好好嘅。不過我自己就中意佢洗面啦，我覺得佢好乾淨啦，咁又可以落埋妝啦。其實我冇乜點化妝，我只係畫咗條眉。同埋搽防曬啦，嗱你會見到佢咧好拉絲嘅，其實啲佢啲產品都已經咁而家出現好多名貴嘅洗面咧，其實都講緊呢個拉絲嘅，即係要將啲污糟嘢咧真係俾啲好幼嘅泡泡咧包住咗嘅。好啦，咁我洗咗個面先好冇？但係今年冬天我自己就唔係覺得好乾，因為我用層層疊啦。第二咧就係我其實每日都敷 gel mask 嘅，即係可能係 Aquagel 啊，可能係蘆薈啊，可能係啫喱嘅 mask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我本身咧係比較乾，即係比較乾，同埋我夜晚係要做氣功嘅。咁橫掂都做氣功咯，不如一次過敷埋 mask 咁咪好方便啦，喺我角度覺得。好啦，洗完洗面啦，咁我哋就攞我哋支玫瑰花水咯。咁玫瑰花水有咩好嘅功效咧？首先咧佢係可以保濕補水啦，佢可以平衡肌膚裏邊提供水分啦，鎖水。同埋令我哋嘅皮膚咧係柔軟同埋水潤，仲有富有彈性。咁佢亦都有天然嘅生長因子啦，呢個係後生嘅因素啦，係咪？咁啊舒緩敏感啦。如果你乾燥受刺激嘅皮膚咧，佢有顯著舒緩嘅效果，同埋咧減少呢個紅同埋痕嘅。第三樣嘢咧就係天然嘅抗老啦，咁有豐富嘅維他命 C 啦，可以活化肌膚，亦都可以日間收回日間嘅傷害，咁啊淡化我哋嘅細紋暗淡，同埋可以均勻膚色。仲有啦，佢可以平衡鎮定啦，能夠幫助皮膚嘅 pH 值。其實我哋個洗面咧已經可以平衡 pH 值㗎啦，咁呢個都可以再平衡嘅。咁另外咧，亦都平衡埋油脂分泌，令到膚質更加光滑。跟住仲有啦，如果你曬之後咧，佢可以舒緩到嘅呢個花水。咁佢嘅情緒方面咧，佢可以令你平衡啦、放鬆啦、減輕焦慮啦、增加幸福感啦。咁特別適合喺瞓覺之前使用啦。另外咧，對於身心嘅平衡咧，提升身心嘅健康咧都好好嘅。咁咧，其實我哋呢個噴頭咧就一般嘅啫。咁如果你加喺一啲噴霧機度，啲噴霧機喺邊咧？唔知飛咗噴霧機喺邊？靚啲嘅噴霧機咧，其實咧會更加好嘅。咁但係我噴霧機要鎖嘢，所以我就冇啦。嗱，咁啊噴一陣先，噴完之後咧，咁我哋就用我哋嘅 peptide 啦。嗱，如果你用 peptide 嘅話咧，最好就做到分子共振啦。咩叫分子共振咧？就係揸住支精油同個 peptide 一齊熬塊面，熬半分鐘啦。咁但係今日我就冇拎支精油嚟俾你，咁所以咧我就咁搽咗就算啦。同埋我想快啲做完啦，唔使抌太多時間。而家短片咧，大家都興快啲睇完佢啊。好啦，咁搽完之後咧，我哋又噴啦。好啦，噴完之後咧，嗱我哋搽精華，搽埋眼嘅啦。其實 peptide 已經幫你搽眼㗎嘛。你記得咧 peptide 最緊要就係碌眼，咁咧就冇咁多眼紋嘅。好啦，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就搽亮子 cream。咁亮子 cream 咧，通常搽喺邊咧？嗱，我就幾點嘅。咁最緊要咧就係將呢兩個肉咧就撥翻去前邊收咗個顴骨。不過我自己個顴骨都係比較細嘅，大約10下到。咁顴骨外擴咧，嗰個眼袋就會出嚟㗎啦。同埋咧，個形咧，好似人哋一個嗰啲叫咩八字嗰啲骨啊，咁就唔係幾靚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個顴骨咧最好收落嚟。咁呢個位咧就會平啲。咁第二咧就我哋個腮骨啦。嗱，發腮有一個好顯老嘅嘢啦。咁所以咧，好顯老嘅 feature 咁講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呢個推10下啦，就將我哋骨質裏邊嘅廢物咧就拎走。咁跟住咧就搽勻啲我其他嗰啲 cream 啦。咁搽完呢個之後咧，咁又噴玫瑰花水喎，又噴呢個眼。好啦，噴完之後咧，就搽我哋嘅蘋果肌面霜啦。我哋嘅蘋果肌面霜咧個頻率咧係吸引脂肪細胞聚喺嗰度嘅，咁所以咧就會搽喺一啲我哋覺得我哋冧咗個位啦，即係你想會肥翻嘅位，譬如我哋嘅眼肚啦，跟住咧我嘅呢個位啦，皺紋啦，係咪？跟住咧就係呢個呢個川字紋，不過其實我呢個紋已經淡咗好多。我打完嗰個，我做完呢個 Renuma 係 Renuma 咧，即係新嗰個韓國嗰部機咧，咁我呢個紋咧就真係淺咗好多嘅。好啦，咁搽完之後咧，好啦喎，搽好啲先啦。
嗱，即係搽呢個位啦，眼肚呢個位啦，紋呢個位啦，跟住又噴玫瑰花水。好啦，其實有啲腍腍地嘅，但係瞓覺就啱㗎啦，因為你唔想敷 mask 啊嘛，咁所以咧呢啲咁嘅濕度咧就啱你。跟住就係 B5，嗱最緊要咧反而係陣 B5。如果你喺外國，即係嚟緊咧，你聖誕去旅行啊，你想唔乾咧，其實最重要咧反而係個 B5 呢一陣。咁 B5 咧係做咩咧？佢裏面有一個成分叫 NAPCA， 咁咧佢咧就可以吸空氣裏面嘅水分啦。好啦，又噴咯喎。咁咧我哋呢個層層疊罐敷咧就會做完㗎，咁啊連續做7日，你睇下有咩效果，分享俾我啦。好啦，今日到呢度為止啦，記得玫瑰花水。